大家好，我係雷明華醫生，我係婦產科專科醫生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講下咧子宮肌瘤手術嘅。子宮肌瘤手術咧，咁其實我哋最主要咧就有3個唔同嘅做法。咁第一個叫做宮腔鏡嘅子宮肌瘤手術，咁其實就好似我哋即係啲人做腸胃鏡咁樣，經過陰道擺支鏡頭入去個子宮入面，就可以將宮腔入面嘅肌瘤就做咗佢嘅。咁不過咧呢一個就有個限制啦，我哋其實係做一個叫做子宮內窺鏡。就淨係可以做得到咧，嗰啲肌瘤係真係生咗入去個子宮宮腔入面嗰啲嘅。呢個手術咧，宮腔鏡嘅子宮肌瘤切除就有個限制咧。但係如果佢喺子宮壁或者喺子宮外壁外面，我哋叫做漿膜外嗰啲肌瘤咧，其實就做唔到噶啦。咁所以如果係真係漿膜外嘅肌瘤或者係子宮壁嘅肌瘤咧，我哋咧就需要咧做一係微創手術，一係開大刀手術。咁嗱，好多病人都會問我，咁究竟微創手術好定係開大刀手術好咧？嗱，咁其實好多時我哋就會視乎翻第一肌瘤嘅大細啦，肌瘤嘅位置，先至去決定咧，究竟咧其實係做微創定係做開大刀。咁因為微創眾所周知都知道個傷口細啲，咁所以咧個復原一定會快啲嘅，住醫院嘅時間亦都會少啲，傷口痛亦都會少啲。咁但係微創手術都有佢嘅唔好處嘅，咁因為我哋嘅儀器好細啦，如果特別係一啲比較大粒啲嘅肌瘤，仲要係肌肉壁入面嘅肌瘤咧，咁如果我哋做微創嘅話咧，其實好多時咧我哋見得到手術時間會長好多嘅，流血亦都會多好多嘅。另外就我哋亦都會再考慮翻，究竟嗰個女士咧會唔會有想生BB 嘅考慮嘅。咁因為如果佢哋諗住想生小朋友嘅話，咁我哋就見得到咧，如果我哋咧做手術嚟講，因為你都知得到我哋啲儀器好細啦，講緊係5mm 嘅儀器嘅，咁聯針啊嗰度咧，其實講緊話個緊密程度亦都會冇開大刀咁好嘅。咁所以喺呢啲情況下咧，有時其實開刀嚟講咧，可能對於之後想生 BB 嘅女士嚟講，傷口爆嘅機會亦都會細啲嘅。第二個方法即係我哋常做嘅咧，其實就係成個子宮切㗎啦。咁啊，好多人都有個誤解，成個子宮切嘅手術其實講緊話個嚴重情況個規模咧，其實比起個我哋切肌瘤咧會細咗嘅。但係其實喺好多嘅情況下，其實唔係嘅。子宮肌瘤咧，除咗我哋淨係做手術切肌瘤啦，其實有一部分嘅病人咧，可能更加適合咧全個子宮切除嘅。咁有好多人都有個誤解啦，以為全個子宮切除嘅手術風險啊，手術嘅即係嚴重嘅程度啊，比起我哋切肌瘤會細啲嘅。但係其實有啲情況就唔係嘅。咁我哋打個比喻啦，我哋想將一個西瓜入面嘅一部分嘅西瓜肉挖出嚟。咁特別係一啲即係女士，佢可能係多發性嘅子宮肌瘤嘅，佢唔係單一粒嘅，可能隨時講緊話10粒、8粒，甚至我哋做手術上面咧見過有成超過20粒、30粒嘅都會有嘅。咁當你喺一個西瓜度挖咗咁多個窿出嚟咧，咁我每一個窿仲要再分別進行去修補手術嘅話，其實你亦都會知得到手術時間會好長。如果你都知得到，如果我哋咁樣做嘅話啦，第一樣手術時間會好長嘅，第二樣咧流血咧亦都會好多嘅。咁第三樣，就算當我咁樣啦，攞走10粒8粒嘅西瓜肉之後，其實剩低嗰個西瓜我哋修復咗之後啦，呢一個咁樣修復完嘅子宮咧，其實都唔可以話達得到佢可以嘅生育嘅功能嘅。另外，咁如果個子宮有成20-30粒肌瘤俾我哋切走咗之後咧，咁好誠實講，其實咧個子宮嘅實用性咧，我哋都會好懷疑嘅。咁因為子宮嘅功用最主要嚟講，第一就係即係我哋話想生小朋友啦。咁另外就係每一個月嚟經期，當個子宮上面有咁多傷口嘅話咧，其實就算我哋俾時間佢休息之後咧，其實佢亦都未必可以達得到咧係真係想生育呢一個功能嘅。咁所以喺呢啲情況下，咁我哋反而會建議，不如我哋就做翻個全子宮切除術啦。咁因為做完全子宮切除術之後咧，第一
一唔需要擔心個肌瘤有復發嘅機會。咁因為我哋如果淨係做子宮肌瘤嘅切除手術呢，我哋見得到喺10年內啦，10個人入面平均有3個人呢可能因為肌瘤復發而要再做其他嘅治療嘅。咁另外第二樣嘢呢，咁我哋亦都唔會擔心個肌瘤又會再引起經期嘅問題嘅。咁因為其實肌瘤好多時亦都會引起經期嘅問題，包括我哋最常見嘅就係經期量多啦，引致貧血啦。咁當你成個子宮切除咗，亦都唔會有呢一個問題嘅。好多嘅女士亦都會問我，醫生，我驚話切咗子宮後會容易啲，即係早啲衰老喎。其實我哋講緊話子宮同卵巢係兩個分開嘅器官嚟嘅。咁我哋其實可以有選擇話，淨係切走個子宮，我哋留翻個卵巢。咁留翻個卵巢嘅好處呢，就係個卵巢會繼續分泌一啲荷爾蒙嘅，所以佢哋就唔係真係入咗更年期嘅，就唔會話令到個衰老提前。咁另外亦都係做完全子宮切除手術後呢，咁我哋亦都唔會話對女士嘅性生活有任何影響嘅。最後我哋都會想講翻啦，咁其實每個女士咁究竟適合係做個肌瘤手術啦，定係做個全子宮切除手術啊，做微創啊，定係開刀啊？其實好誠實講，都係真係視乎每個女士咧佢獨立嘅情況嚟做個考慮嘅。咁我哋都會建議，即係有需要就真係同醫生諮詢翻，咁就睇翻個最後即係邊個係最適合你嘅選擇啦。